咁係啦，咁又係我啦，咁歡迎嚟我頻道啦。咁我今段 video 就係想，真係好重要啦，就想同大家講翻呢個 new shop 啦，真係勁多，大部分都係人哋送噶，有2樣嘢係人哋送，其他都係自己買嘅，一係就屋企人買俾我啦。咁係啦，其實咧我都想清一清我啲嘢啦，即係勁多咯，可能即係。呢段 video 咧，嗰樣嘢你想要咧，但係咧有啲係唔可以啊，即係有啲譬如我而家用緊嗰個 Alice 筆袋啦，就係唔可以嘅。咁 Memo Pad 咧就可以代購啦，但係好貴咯，即係30幾蚊一本咯。呢本都唔記得咗啦，日本識買。首先介紹咗呢個 Alice 筆袋先，咁我買翻嚟嗰時咧，唔知點解佢有啲生產問題，咁就污糟咗一笪嘅。有啦，咁係勁靚咯呢個 Alice， 咁我入面已經裝咗嘢啦。係啦，都好靚啊。咁係啦，係啦，有2格嘅，咁有時都分唔到啦，就係真係琴日買嘅啫。咁係勁靚咯呢個 Alice 筆袋，咁係啦。之後咧就有10幾支嘅原子筆啦，係啦，都係同款嘅，就講1支就夠啦。就係呢支啦，咁就係一隻雀仔啦，係咪？之後係藍原子筆嚟嘅。之後就係呢部 Memo Pad 啦，係勁靚啦，第一隻款，第2隻款，第3隻款。第4隻款，如果 change gift 嘅話咧，可能我都會 change 俾你啦。咁係啦，之後咧就係呢一包嘅，係啦，喺日本識買嘅呢本，唔知係咪 Memo 係啦 Memo Pad 嚟嘅。咁係啦，都好厚啦。就有呢個紙杯蛋糕啦，係啦紙杯蛋糕，係啦，之後有呢個 macaron 啦。就係呢個嘅篤粒啦，之後呢個就普通嗰啲蛋糕啦。咁係呢個可以做書籤啦，係啦，咁就之後就係啲本簿啦。咁係人哋送嘅，同呢支筆嗰啲一樣嗰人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啲 Memo Pad 啊，係黐咗喺度噶啦。咁之後就係呢支筆啦，一啲簿啊寫啦，係啦。咁今段 video 就到呢度啦。咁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！下段 video 記住買咗啲嘢啊，就係西藥片啦。仲有2樣嘢唔記得，sorry 啊，咁真係唔記得咗。我就買咗2包抽包啦，就買咗呢2包 LL 嘅抽包，跌咗。係啦，咁就有卡套啦，有呢個卡啦，咁就中咗紅色卡套嗰個咧就係2年級啦，延伸啦。係啦，之後綠色呢個卡套就有Nozomi啦、Umi 啦同埋 Ninja 嘅。咁首先紅色包裝啦，紅色嘅紅色卡套咧就有呢個啦，Nozomi嘅，好幸運地中咗Nozomi咯。第一次中咗 Ninja 啦，咁我就同人 change 啦，但係真係而家仲未 change 到咯，因為都相嚟講 change 咩啦，即係大家都有唔同嘅諗法咯。係啦，咁就。之後我就買咗人哋啲嘢啦，所以就係啦，咁就呢張啦係勁靚咯。佢本身話要同我 change 啦，但我就唔願意嘅。咁就係呢個Nozomi6月9號3年級新嘅，咁卡套喺度，係咯。我而家喺度睇緊電視，因為我好想睇電視咯。個電視係勁啱我睇，因為我想睇嗰個劇集。之後就呢個啦。就中咗全人版嘅 Focus， 係啦，就勁靚咯，全部都係閃嘅，後面係勁靚咯，橫卡嚟嘅。咁我都唔知佢哋嗰啲咩衫啊叫咩名咯，因為我就係想儲佢哋啲卡啦，就可能有啲卡我知啦，因為我睇到人哋嗰啲 video 多啦，所以就知嘅。咁係啦，咁今次 video 就到呢度，拜拜。